各位兄弟姊妹們，你哋好，我係梁明。今日嚟到 Red Covina 呢間呢專賣餅嘅個名叫做 Turtles Bakery Cake Coffee， 係呢個鬼佬嘅咖啡茶餐式。一入門口呢，佢呢個廣告牌嘅，支凍喺度嘅。入邊先十分之宏偉，十分之墟冚，十分之多人。呢度有個金杯，咖啡杯係電鍍嘅。呢啲係佢裝飾啊，或者係一個特別嘅獎，我就唔知啦。我就冇行近去睇。我叫咗份呢個咩水果蛋撻，同埋一杯橙汁。另外咧，我又叫咗份三文治，等一等佢。呢度咧就係你個佈景其中之一個。呢個三文治係咁樣啦。呢個三文治雞差唔多10蚊雞。呢度出三文治嗰度嘅。呢個係水果蛋撻啦，係咁樣啦。有好多獎，有好多啲西人嘅傳媒啊，呢啲係西人嘅傳媒報告佢哋呢真嘢。呢個專裝水啊，嗰啲汽水啊咁樣之類嘢嘅地方。其他嘅一角就係咁樣啦。你睇下。係一間鋪頭3個 department， 三個度都係咁排隊嘅。呢邊咧係賣餅嘅，專賣餅嘅。後先嗰個咧就係專賣呢個三文治嘅。呢個其中裝飾之一。呢個又係其中裝飾之一。呢度就係嗰啲帶雪糕嘅。好啦。到今日到此為止，有咩一個玩樂咧，再同大家介紹，拜拜。